子夜思，兩個80後主持嘅訴心聲節目，子豪、時思 DBC 2台數碼大家台訴心聲熱線1872112118721112。子夜思天氣報道，天若有情篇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哋去邊啊？第一站婚紗店。豪啲啊，你係唔係唔知道本港地區今晚及明日嘅天氣預測啊？係啊，你又點知嘅？天文台話會多雲，晚間及明早有幾陣雨啊！你一定係唔知道先會揸電單車噶啦。啊，咁點算好？死啦！我仲唔記得咗戴太陽眼鏡添。唔緊要，明日日間短暫時間有陽光啫嘛。唔係啊，我係驚唔帶住嚟影婚紗相會唔夠型啫。唔緊要啦，都冇人同我哋影，我哋自拍啫嘛，點影都唔會太型噶啦。Oh my god， 豪啲，你流鼻血啊？係喎，唔通係乾草？咁我又唔知喎，我只係知道氣溫介乎24至28度咋。第一次覺得天文台啲資料都係唔係咁全面嘅啫。係啦，其實我哋唔戴頭盔得唔得噶？乜唔得啫？我哋呢啲出嚟行古惑嘅係唔怕犯法嘅。咁樣講係咪好型啊？唔係啊，因為天文台話會吹和緩東風，初時風勢仲會間中清勁添啊！我怕我哋個頭會吹亂啫嘛。係喎，咁點算啊？不如我哋買個頭盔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可唔可以買翻架有冷氣嘅私家車啊？因為隨後2-3日大致天晴，仲會炎熱啊！我有啲怕，我早會中暑啊！我早就知道你啲千金小姐係唔捱得噶啦。你咁唔中意，而家落車都得噶。咁又唔使，而家氣溫只係25度，相對濕度90%，我仲捱得住噶。你落車啦！都話唔落咯，落啦！唔落啊！做咩逼人落車啫？因為我哋已經到咗啦。哦。生命是無奈，過去也曾盡訴往日心裏愛的聲音，就像隔世人期望重拾當天的一切，此世短暫轉身步過消失了的空間，此世短暫轉身步過消失了的空